Perplexity 咧嗰個幻覺係最離譜嘅，我覺得係。即係點解講離譜咧？譬如話咧，你而家睇呢個係咩咧？係啦，咁我叫佢揾stress 嘅演算法俾我睇啦。咁咧喺佢嗰個內容裏邊咧，佢係好多數據俾我。佢成日都話啲咩 allowing them to adjust 個 weighting for specific interest， 咁樣點樣咧就 reduce 咗50% 啊，跟住唔知點樣改咗演算法之後，佢就加咗幾多 percent， 減咗幾多 percent 啊，即係佢好多呢啲咁嘅情況。但係我呢啲一個我都未聽過，你話到俾我聽，咁我當學新嘢，咁當然好啦。但係個問題咧，我再撳入去佢俾我嗰個資訊度咧，即係嗰個 source 啊，嗰個 source 係冇講到樣嘢，可能係就係頭先你咁講，喺佢嗰個印象裏邊應該要有呢啲嘢，但係咧喺個 source 都冇，咁佢就呃翻呢啲嘢落去。呢一篇講 stress 嘅 algo 咧，我諗有都相對好多啊，完全都係老作出嚟。係啊，其實佢冇自己模型嘅 Perplexity， 佢就算自己模型冇記錯係 Llama fine tune 出嚟嘅。其實咧，你有冇聽過咧？ChatGPT 最新個 GPT 4.5咧，佢個 cut off date 仍然係2023年啊。個原因係咩咧？就係 ChatGPT 誕生之前咯。而家可能其實有好多模型係其實俾個互聯網污染咗噶啦。我唔知佢背後用邊個啦，佢可能係用緊 DeepSeek R1。咁佢哋內置嗰啲資訊可能係已經係有啲所謂污染，所以點解 ChatGPT 死都唔個 cut off date 有人咁講唔去2023年打後嘅原因就係咁解咯，個模型污染咗。咁另外就係當嗰個模型嗰個 token 啊，即係每個模型嘅上限唔同噶嘛。咁呢個世界最多接受到個 token 上限係 Google， 因為 Google 唔係用 GPU， 用佢哋自己 TPU。咁其實點解 token 多同細關個模型咩事咧？其實佢哋將啲字晾晒喺個 GPU 嗰啲 RAM 上邊。咁所以點解即係呢個世界 Elon Musk 同埋 Google 佢哋理論上嚟講，佢哋長遠會做到即係個 context 會長啲咧，就係因為佢哋個 GPU 架構要配合到嘅。咁如果間 Perplexity 佢哋純粹用第三方模型，咁佢唔會 optimize 到佢哋嗰個 token limit 啦。咁點解我會無啦啦講 token limit 咧？因為咧 LLM 有樣嘢要測試咧，就係一味鬥多個 context 唔係好事嚟嘅，因為你個 context 太長嘅時候咧，佢會有個失憶嘅現象。佢哋有叫做海底撈針嘅測試。咁而家就似乎係你唔係淨係 output 長啊嘛，佢 summarize 資料佢用咗10篇文章，咁嗰度可能已經用咗幾十萬 token 嘅。再 output 嘅時候，咁佢個模型咪開始失憶，就會不停咁預測下隻字，咁佢就會嘔隻字，其實不停咁講錯嘢。咁所以呢個你都見到嘅，係啊，我成日都話呢間 startup 幾令人擔心嘅，佢攞咗好多個 billion 嘅錢，但係因為佢個技術，佢冇掌控到底層技術啦，佢淨係 wrap 咗嗰個人哋嘅模型去 summarize 啲資訊，但係你會發現原來我哋人，即係我哋已經好快，我哋要求係更高咯，即係我哋 deep research。咁而家你會發現佢係跟唔到嘅，其實 Perplexity。你諗下 Gemini 開頭係唔 open 嗰啲 research， 然之後就到ChatGPT， 佢話遲啲會俾大家用嗰啲 research， 但係有一段時間都係要2嚿水嘅用戶，好似你咁啦。你俾2嚿水。唔係，而家20蚊有啦，而家20蚊有啦。即係之前啊，之前係200蚊，係啊。咁但係喺嗰個 moment 咧，其實 Perplexity 已經話我每日俾你用5次個啲 research 啊嘛。跟住咧，我見到咧喺網上好多嘅影片咧，就係話每日可以用5次，仲要咧好快可以嘔到篇長文出嚟，所以就啲Perplexity 好，即係有一段時間吹走得好離譜。但係我試過幾次之後咧，我就開始都幾卻步啊，因為實質上都幾賴嘢。